似有 feel 啊！唔得，你好襯啲花啊，我送朵花俾你好唔好啊？俾我。哇！唔得，好攰啊！兩個女仔暫時分開海外篇第3集。今集有東瀛遊邀請我哋去參加韓國冬日5天之旅啊！今次咧我就會派阿 Wing 去參加，睇有啲咩食好玩啦。俾大家睇下呢個團有咩玩，有咩食之餘，都有啲正經嘢要做噶。就係我哋1如以往會派任務俾大家。記唔記得我哋上一集咧係打和嘅？就喺留言度叫大家投票啦。係，而家結果出爐啦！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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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截至今日1月8號5點57分，係曉欣752票，阿 Wing 548票，曉欣贏啊！所以我哋而家咧賽果係打和1-1㗎。哇，好緊張喎！睇下今集邊個贏啦！兩個女仔暫時分開。啱啱咧，我已經到咗機場，揾咗我後邊嘅領隊集合啦，準備要出發去韓國啦。好開心，今次咧我哋呢個暫時分開海外篇系列，居然有東瀛遊嘅支持啊！聽講咧而家韓國係超級凍啊，所以我係有少少緊張。不過一落機就要去玩啊，所以我好興奮啊！大家，我已經到咗韓國啦！而家咧，我就喺今日嘅第一個景點童話村啊！我哋今日應該就係嚟呢個童話村啦，同埋隔離有個仁川嘅華人街度行下，之後食埋 lunch 咧就會去動物園。而家咧係超級凍咯，我想講。好彩我哋晏晝去嗰個動物園咧，佢係喺室內嘅，所以咧可以喺入邊唔使咁凍咁樣玩啊！而家開曉欣俾我嘅第一個任務啦。好，任務1，去動物園嘅時候揾領隊或者團友同我一齊睇動物，傾下偈，突然間扮嗰種動物嘅叫聲，回答佢一句說話。我已經觀察到我哋嘅領隊阿青啊，係一個非常之斯文嘅女仔，而我啲團友呢，就暫時未係傾到好多偈啊。陣間試下可唔可以拉近距離，再睇下同領隊睇動物定係同團友睇動物咯。而家我哋就先行下呢個童話村同埋華人街先啦。全韓國第一間炸醬麵嘅中華料理鋪頭啊，就係喺呢一個華人街入邊啊。凍到傻啊！啲風吹過嚟，好似〜啲刀打落塊面度咁啊，大佬！好彩曉欣唔係叫我喺戶外做啲咩任務咋，多謝啊，多謝！唔知佢喺香港開咗我個任務未呢？係，Hello 大家，今日係阿 Wing 離開我嘅 Day One 啊，佢已經出發去咗韓國啦。咁咧我都要開啟我嘅第一個任務。第一個任務。今日就去食韓國菜，一齊食，揀健康啲。哎呀，早知琴日影啦，我琴日食咗韓國嘢啦。好啦，今日再食咯。我嗌咗一個雪濃湯啊，因為阿 Wing 叫我食健康啲嘅韓國餐啦。因為今日離開深水埗呢邊，所以咧就嚟咗西九龍嘅 food court。啱啱好神奇嘅係，我發現老闆係真係韓國人咯，因為我見到佢寫韓文嘅，即係佢落單係寫韓文啦，跟住連張單咧都係寫韓文字㗎。本身係對佢冇乜希望啦，但係發現佢係韓國人之後咧，我又有少少希望啦。同埋佢話個白飯任食咯，即係如果佢話你唔夾包就過嚟再攞啲飯。個湯係幾好味嘅，不過有少少味精。好鹹，唔知阿 Wing 食咗啲咩好嘢咧？佢一定係食得好過我咯，我覺得。我哋咧已經嚟到呢個室內動物園啦，係可以俾我哋餵唔同嘅動物嘅。啱啱一入嚟咧，就已經見到呢條蛇，勁大條啊！真定假嘅？應該真㗎嘛？可能佢凍啊！係喎，冬天喎，個冬眠啊啲蛇。我睇咗呢度有啲咩動物啦，有水豚、浣熊、豚鼠、
土撥鼠、雀仔、狐獴，大家有冇聽到？有土撥鼠啊！我嘅任務係要扮動物叫啊嘛，陣間我就揾阿清同佢一齊睇緊土撥鼠嘅時候，我就喺隔離。唔係可以影埋一隻先？浣熊，浣熊其實好得意㗎。佢隻手好得意啊！頭先同啲團友喺度餵浣熊嘅時候，我好想喺隔離嗌一聲，但係我唔知道浣熊點叫，有冇人知浣熊點叫？好唔順氣喎！好嬲啊！佢而家，你哋有冇見過呢個動物啊？之前都係第一。我好緊張，我唔敢扮佢叫啊！而家嚇，阿清走咗。你有冇聽過佢叫？佢係咁樣叫嘅。好驚啊！我瞓覺冇冇氣。係啊。佢冇理過我，但係我嗌咗2聲。好近啊！好亂啊！呢度同出邊比勁大分別。好彩係一個室內嘅動物園啊！如果唔係，一定伸隻手出嚟都凍死啊！成個動物園唔算好大，但係佢啲動物咧都幾多種類。感覺上佢哋喺度嗰個環境都唔錯嘅，都係乾淨嘅。哈！各位，我哋翻咗嚟酒店休息啊，好舒服啊！有一張好大嘅床，而家打開埋第2個任務先，挑戰冰釣，要至少釣到3條魚啊！聽日嘅行程我非常之期待啊，係要參加呢個冰雪王國華川山津魚慶典啊！我未試過冰釣嘅，希望我聽日可以真係釣到3條啦！聽日見。而家到咗華川山津魚慶典啦！啱啱咧行過嚟見到好似好多嘢玩咯，有得玩雪橇啦，仲有得溜冰啦。但係我哋嘅重點行程就係要冰釣啊！因為曉欣俾我嘅任務係至少喺度釣3條魚啊嘛。同埋咧，東瀛遊本身呢個入場券咧都係包埋雪橇同埋冰釣體驗，所以我唔使額外俾錢，非常好啊！好啦，開始釣魚了。我有少少懷疑我會一條都釣唔到，唔係講笑。唔好話冰釣，我釣魚都未釣過。呢度本身係一條江嚟嘅，而家結晒冰就可以喺度釣魚，我覺得非常神奇，係住香港嘅人冇得玩嘅活動。唔係話認真啊！我而家認真啊，唔係同你講笑。山津魚來吧！哇！又有人釣到啦，又有人釣到魚啦！哇！咁多魚喺度行嚟行去，啊！又釣到啦！有人冇得賴佢冇魚添，係技術嘅問題喎，釣唔到。我寫俾曉欣嘅任務咧，都有叫佢一齊同我去釣魚嘅，唔知佢釣成點咧？早晨大家，今日係 Day 2，第2個任務。我去冰釣了，你都去釣魚啦！釣魚？我好似咁大個女都未試過釣魚㗎。香港有邊度可以釣魚啊？今日出發去南巴勒海峽釣條靚魚。好，轉眼間咧，我哋已經咧嚟到呢一個釣魚場啦。佢喺流浮山嘅超級隔涉，呢個釣魚場都幾大。然後啱啱入嚟嘅時候咧，就有個好好人叔叔教我哋點樣釣魚啊！要拋嗰時放喎，好咁樣嘅啦。哇！會唔會？哇！咁樣啊！但係啲拋低咧就手指放呢邊。哇！勁喎！哦，呢個就引啲魚過嚟咁啊！咁佢咪食嗰啲唔食好啲？呢度可唔可以釣到啲好大條嘅魚啊？啊，有啊，你都好大。咁大條啊？有啊。有啊！佢哋會唔會好醒目㗎？食完個麵包就走㗎？依家佢唔蒲頭食嘢啊，好少。嚇！唔蒲頭食嘢？凍。慘啦咁。食。我見到人哋釣到魚，我都好想釣到。
放長線釣大魚。啱啱個魚你有冇飛走啊？我即係喺度啊！嗬，只要佢一喐，我就會捉住呢條魚，唔俾佢走。我哋目標係釣一條魚啫，一條。得啦，你睇下，好大條魚啊！釣到好大條魚啊！人哋他釣的，太厲害啦！頭先真係有啲 feel 啊，好想釣到啊！嗱，睇我釣魚有冇信心勁過我？有就得啦，因為咧由即日起至到1月31號，參加呢2個東瀛遊旅行團，喺限時30分鐘之內啊，頭2條魚釣得最重嘅團友咧，即刻送到個旅行俾你去啊！詳細嘅參加方法咧，我就擺咗喺下邊嘅 info box， 千祈唔好錯過啊！呢個30分鐘冰釣比賽咧，我就剩翻20分鐘，而家戰績係1條都未釣到，我想釣到魚俾大家睇啊！哇！羨慕，又釣到啦！我都要。哇！呢度你睇下先啦，放翻嚟。佢唔要啊？佢咁串嘅，釣到都唔要。佢就係唔食我嗰個麵包。點解啊？好似有 feel 啊！啊，好大條魚啊！咩都冇。釣魚初體驗，乜都冇，真係純粹想試下佢咬下我個飽啫。唔知阿溫嗰邊係點呢？佢冰釣應該係好凍。我叔叔話啲魚凍嘅話就會唔上嚟。嗰度啲魚係點嘅咧？唔知。同埋佢哋係食咩嘅咧？唔知阿溫釣唔釣到魚咧？啊，好多問題啊！暫時分開，命運一樣。釣唔到都唔緊要，有得食就得㗎啦。本身應該係釣完即釣即燒嘅，好可惜咧，呢個畫面就影唔到俾大家睇，淨係可以釣完即刻去食咯。而家幾好咯，佢有個室內嘅位可以食呢啲魚。無論係肉質定係味道，都係有啲似青魚咯，我覺得幾香嘅，鹹鹹地咁樣。我仲喺隔離自己買咗個魚糕。其實咧，成個慶典仲有超多嘢玩咯，啲小朋友喺度踢足球，真係開心。而家去玩雪橇，好似好好玩咯。好似好刺激咁喎！突然入咗嚟睇冰雕啊，係一個室內嘅冰雕館。哇！呢個俄羅斯娃娃咁搞笑嘅。如果曉恩嚟咧，佢就會話：我有啲驚啊，我驚呢啲巨大化嘅嘢啊！寡人笑咗。喺呢個慶典玩完了，我嘅釣魚任務係失敗啊，因為我釣唔到3條魚啊！唔好話3條，我1條都釣唔到啊！不過好開心，因為呢個慶典咧，比我想象中更加多嘢玩啊！嗰個雪兜真係超級好玩，非常推薦大家去玩。如果係中意靜態活動嘅話咧，睇下冰雕啊，或者喺呢個雪景度打下卡咧，都係非常唔錯啊！嗰啲雪景咧咁白雪雪咧，反光落塊面就影到皮膚好好嘅感覺啊！遺憾宣布任務失敗，但係玩得好開心。下一個任務見。我哋而家開下一個任務。韓國好凍啊！喺香港做啲溫暖的事，令今集暖啲。自行定義溫暖嘅事。哇！溫暖嘅事啊！等我諗下先。嘿，大家好，
我經過一番嘅思考，咁呢，終於諗到究竟一個溫暖嘅事係可以做啲咩呢？如果有個陌生人突然之間送花俾你，然後就話啊，我覺得你好似個花咁靚啊，或者話想送個花俾你，希望你今日心情都會好好啦。應該都會好開心。咁凍嘅冬天，得到一份少少嘅溫暖啊！好啦，咁我依家就去買花先。唔該。好。噔噔，最後買咗3扎花，我覺得呢3扎花都好靚，希望收到嗰個人心情都會好靚咯。我見到有個婆婆好似係咁望住我啲花。婆婆，我咧買咗啲花，我覺得你好襯啲花，送朵花俾你好唔好啊？送俾我，咁係啊啊多謝你中唔中意花㗎？中意啊，你中意咩色啊？個白色好啲。好啊，呢個送俾你啊！香渣，係啊，成隻送俾你啊！擺喺屋企好靚啊！咁啊多謝唔哦。使客氣，開開心心最緊要。新年快樂，拜拜。得咗啊！好開心啊，係咁望住扎花啊！佢好開心啊，我都好開心啊！婆婆，新年快樂啊！我買咗啲花，今日想送俾啲婆婆，等佢可以開開心心啊！今日你中唔中意花㗎？中意，送一個俾你，我中意呢個好啊，送俾你。多謝你嚇，新年快樂，身體大家祝健康，係身體健康嚇，開係多謝你嚇。心心。希望你身體健康，開開心心。哎呀，多謝。係啊，好靚啊，我覺得佢好襯你啊，身體健康。哦，多謝多謝。拜拜。送晒所有花出去啦！好開心啊，我自己都。今日已經係 day 3啦，然後我哋今日行程咧就係全日都喺呢個樂天世界入邊，可以入去後邊玩機動遊戲啦，又或者去隔離商場行街嘅。經歷過琴日釣魚任務失敗之後咧，今日一定唔可以失敗㗎啦，講真。任務3啦，已經去到玩海盜船坐最後一排，去到最高點嘅時候許願，要大聲嗌出嚟啊！好似唔難喎。咁我哋即刻入去啦！哇，係一個超大嘅室內遊樂場，呢幾日韓國真係超級凍啦！而家呢個室內行程超正，我今日係唔會出去噶啦。我已經見到海盜船啦！哇，好高噶喎！哇，好高噶喎，有啲恐怖喎，好似。分半鐘嘅海盜船，只要我捱過分半鐘就得㗎。好緊張，我坐咗最後一行啦，大家。好驚啊！最高嚟啊！我要許願！而家睇緊呢邊嘅人全部都開開心心，身體健康，許願完成。好恐怖！有冇講嘢？有啊，我有許到願咯。嚇唔到，好攰啊！佢個離心力冇想象中咁恐怖咯，但係真係好高咯。好啊，有冇完成啊？越戰越勇啦！好似話係樂天世界最刺激嘅過山車，叫做法國大革命。你一幾多個人嚟都應該排 single rider 啦。點解後邊多人到？過山車已經玩完，佢大概係 Space Mountain 嘅級數咯。Space Mountain 某啲位都多離心力過佢。玩咗全日，翻到酒店了。話咁快咧，聽晚咧就係最後一晚啦。我都有少少唔捨得啦，估唔到突然間啲時間過得咁快啊！今日玩咗好多嘢咯，又去咗樂天世界啦，玩咗機動遊戲啦，跟住瘋狂行咗街啦，食咗 London Bagel 啦，跟住今晚咧就換咗一間酒店喺首爾，下邊咧就有一間便利店啦，然後仲有好多宵夜食。而家打開最後一個任務，想食芝士炒辣雞，幫佢食。小欣真係超級中意食芝士炒辣雞，每一次我哋一齊嚟韓國，好似都有食咯。OK， 我聽日去食啦。估唔到啊！第一次自己一個人嚟影呢啲相啊！請投幣。哇，60蚊咁貴。 3、2、1。
樣。唉，照片風格有咩㗎？請睇上方鏡頭一。我未 ready 啊！邊個好咧？死啦！一個人選擇困難症啊！唔知啊！哇！耶！完成任務。今日我最大嘅任務咧就係幫曉欣食呢個炒辣雞啦。自由時間去食炒辣雞之前咧，而家要嚟體驗呢個韓服穿搭啊！喺度啊！紅色嘅我都係。翻返嚟現代啊！而家學整米通啊！我而家要嚟食炒雞啦，做我最後一個任務啊！大家有冇發現我髮型唔同咗啦，件衫唔同咗啦？因為今日已經係 Day 5啦，我琴日我懺悔，我掛住行街。而家呢間本身打算去嘅炒辣雞 last order 咗。不過唔緊要，我而家係嚟翻同琴日食唔到嗰間鋪頭嘅同一間，因為我哋今日去咗購物一會議之後，有個自由時間係喺宏大行街啊，即刻走入嚟食。好好味啊！我哋嗌咗呢個係最基本嘅芝士炒辣雞，我揀咗最少辣，係冇辣，甜甜地。我幫你食到啦，曉欣。而家係朝早大概11點半左右啦，好多韓國人嚟食咯。不過咧呢幾日跟呢個旅行團咧，其實佢包嘅嘢食咧有啲驚喜喎。我哋去嘅餐廳咧唔係嗰種旅行團團餐嘅地方嚟嘅喎，係真係地道嘅餐廳咯。食呢個辣炒雞之前，其實我哋有一日咧都食咗呢個春川炒雞啦。最大個分別就係嗰個係完全唔辣，同埋冇芝士。嗰晚咧都係覺得非常好食。之後又食咗韓燒啦，又有人參雞啦。我覺得團餐嚟講，五香豬手嗰餐係最好食咯，配埋嗰啲蒜嘅醋汁，幾解膩，幾好味，幾驚喜咯！我覺得喺伙食方面太滿意啦！呢個任務太簡單，對我太好啦，我覺得。哇！咁快翻嚟香港啦，係時候公佈我哋今次分開嘅賽果啊！遺憾宣佈，我一條魚都釣唔到啊！我4個任務都做到啦，所以佢又贏一次啦。可能我下次可以追和2-2，決勝負。係啦，就決勝負。好，好有效果啊！今次 join 呢個東瀛遊旅行團咧，比我想像中好玩好多咯。哦，我見你啲相都好似好開心啦。尤其是係嗰個華川山津魚慶典啊，佢係成個冬日嘉年華咁樣。我最開心係玩嗰個雪兜咯，勁好玩啊！好似好玩過我哋芬蘭嗰個咁咯。同埋每一次嗰啲行程上落有旅遊巴，超舒服。領隊同導遊都好細心咯，可以無腦出行嘅感覺啊！自己咩都唔使 plan。係啊，呢個就係跟團嘅好處咯。係啊，啲交通啊、行程全部交晒俾佢哋，懶人必備啊！係啊，同埋好開心識到各位團友啊，有種萍水相逢嘅感覺啊！輸咗個比賽，贏咗個 trip， 值得啦，賺咗啦！下次我都要一齊去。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啦。下次想睇我哋分開做咩都可以留言話我哋知，記得 CLSS 同埋 follow 我哋 IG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。釣到啊大家！哇！釣到條麵包啊！大家團友都知道有呢個比賽嘅，但大家唔知個獎品係咩啊？咁我就同我啲團友講話，如果你釣得最重嗰個咧，東瀛又會送多個旅行俾你去㗎。佢唔信我咯，佢以為我亂噏啊！獎品啊，正到以為佢釣我啊！我都想戴頭盔。呢個全世界啊，着緊韓服，又有冇人喺度當兵？以前嗰啲古代咁樣食水煙，究竟幾時先終點站有獎勵咧？唔知咧，隨緣啦。我有少少愛上佢哋啊？冇，咁又冇，有一種